觀音法門之修證。宣化老和尚開示，文思修居士林黃可泰居士粵語錄音。南無觀世音菩薩。咩嘢叫南無呢？南無係梵語，翻譯成中文就係歸命敬投，就係將我哋嘅身心性命交俾觀世音菩薩，好恭恭敬敬咁嚟到投靠觀世音菩薩，所以叫做歸命敬投。由呢個南無中文嘅意思，可以講話係揣測嘅意思，又可以講話係思量嘅意思，亦都可以講話係研究嘅意思。就係你要想一想，就係話要回光返照嘅意思。呢個就係南無。觀就係妙觀察智，用智慧嚟觀察。觀察乜嘢呢？觀察世音。呢個世音係一個境界，所以講觀就係一個能觀之智，能觀嘅智慧。世音就係所觀之境，亦都就係所對嘅境界，所面對嘅一種嘅境界。咁樣明辨是非，唔俾呢個境界所迷。觀就係能觀嘅智慧，亦都就係觀照、觀察、觀想，都係呢個觀。用呢個智慧嚟到判斷境界嘅是非。譬如呢個境界就係眾生，咁樣呢個智就係觀世音菩薩自己。世音就係世界嘅一切嘅音聲，亦都就係世間嘅一切境界，亦都就係呢個觀，亦都係尋聲救苦，聽到眾生嘅聲音嚟救眾生嘅苦難。世界一切嘅音聲，男聲、女聲、人聲、物聲，善嘅聲、惡嘅聲，吵鬧嘅聲、怪嘅聲，呢一切嘅惡聲、悲聲，一切嘅音聲，佢都觀察。觀察邊一種嘅聲音，時間到啦，機緣成熟咗啦，觀世音菩薩就去度呢一類嘅眾生，睇到一切嘅眾生都能夠離苦得樂，了生脫死，返迷歸覺，揾到一個正路。呢個就係觀世音嘅意思。菩薩亦都係梵語，翻譯過嚟呢，就係覺有情，就係覺悟嘅一個有情，亦都可以講話係有情覺，有情中嘅一個覺悟者，佢自己覺悟咗啦，叫做自覺。佢願意用佢所覺悟嘅道理，再去令一切嘅眾生都得到覺悟。呢個呢，就叫做覺他。自覺圓滿啦，覺他亦都圓滿啦。呢個呢，就叫做覺行圓滿。呢個時候就能夠成佛啦。但係觀世音菩薩喺過去已經成佛，已經三覺圓滿，萬德具足，但係佢又倒駕慈航嚟示現菩薩嘅身，教化一切眾生。佢既能夠自覺，又能覺他，咁樣令一切嘅眾生亦都能夠自覺，又能覺他。呢個就係觀世音菩薩大概嘅意思。咁樣念觀世音菩薩嘅人，要時時觀想觀世音菩薩都喺我哋嘅頭上邊，用呢個楊枝甘露嚟到加被，等我哋一切嘅業障好快咁能夠消除，善根呢就能夠增長。如果我哋想業障消除，善根增長，我哋要先發願，對住觀世音菩薩嚟到發願。發咩願呢？第一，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我哋之所以唔能夠成佛，就係因為有煩惱。第三係法門無量誓願學。
第四，佛道無上誓願成。我哋喺觀世音菩薩面前嚟發呢個四弘誓願。另外仲要發10種嘅大願。邊10種呢？就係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知一切法。我哋念呢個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啲能夠知道一切嘅佛法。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得智慧眼，早啲得到一個大智慧嘅眼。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度一切眾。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得善方便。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成般若船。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得越苦海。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得界定道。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登涅槃山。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會無為舍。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成法性身。要發呢10種嘅大願，對住觀世音菩薩嚟到發呢個10個大願。你如果有誠心，就會好快得到一種嘅感應。觀世音菩薩就會嚟同你摩頂受記。觀世音菩薩時常嚟到見你，但係一般嘅人就唔容易見到觀世音菩薩。咁樣觀世音菩薩係乜嘢嘅樣子嘅呢？觀世音菩薩係大慈大悲嘅，觀世音菩薩係大喜大捨嘅，觀世音菩薩佢係自利利他嘅，觀世音菩薩又係自覺覺他嘅。如果你能夠自利利他，咁你就係觀世音菩薩。如果佢能夠自利利他，佢亦都係觀世音菩薩，係觀世音菩薩嘅一個化身啦，亦都就係一個學習觀世音菩薩嘅人啦。自利利他，自覺覺他，自度度他。如果我哋能夠咁做呢，就係觀世音菩薩嘅一份子。觀世音菩薩係大公無私嘅，所有一切佢都只知道有眾生，唔知道有自己。要想咁樣係唔容易做得到嘅，唔係凡夫所能夠領略得到嘅。所以觀世音菩薩佢唔怕麻煩，嚟到呢個世界上邊嚟，要度每一個眾生，令所有嘅眾生都能夠離苦得樂，了生脫死，得大智慧，得大安樂，得大壽命，得大辯才。觀世音菩薩佢要嚟到呢個娑婆世界去滿足一切眾生嘅願。我哋時常念觀世音菩薩，時常禮拜觀世音菩薩。我哋喺呢7日裏邊能夠念得個心好專一，一心不亂，咁樣觀世音菩薩就會放大光明，現身說法嚟救助你。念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亦都念我哋。咁樣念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就會話：善男子善女人，你如果依佛法修行，就可以嚟到我呢度，就可以大家喺一起嚟到修行。因為我哋同觀世音菩薩係互相通嘅，我哋起一個念，觀世音菩薩嗰邊就收到你呢個念，所以佢亦都念你。咁你念佢，佢念你，係互相念，就好似個朋友同朋友互相想念一樣嘅。你時常想念你嘅朋友，慢慢你就會見到呢個朋友。觀世音菩薩同我哋係最有交情嘅朋友。如果我哋有咩困難，觀世音菩薩就會同我哋解決我哋嘅困難。觀世音菩薩佢用種種嘅法門，方便法門嚟到解決我哋嘅困難，佢令我哋依照着呢個佛法嚟到修行。如果我哋有咩困難，觀世音菩薩都會嚟到同我哋解決我哋嘅困難嘅。好似現在打呢個觀音七，就係依照着呢個佛法嚟到修行啦。
久而久之，你修行嘅時間長啦，就能夠追上呢個觀世音菩薩啦。觀世音菩薩因為喺呢個常寂光淨土裏邊，日日等住我哋，就係等住我哋用功修行。我哋如果懶惰一啲，觀世音菩薩就唔歡喜；我哋如果精進一啲，觀世音菩薩就生大歡喜。所以所有嘅人啊，我哋要唔好懶惰，要勇猛精進，唔好要向後轉，要向前去，好似行路咁樣。如果你企喺度唔喐，就會落後得好遠啦。如果你繼續向前走呢，咁你就唔會落後。呢個世界需要大家共同嚟念觀世音菩薩。我哋念觀世音菩薩，呢個世界就會消除一切嘅災難，眾生嘅福報就會多啦。如果我哋唔念觀世音菩薩，世界嘅災難就會多一啲，我哋嘅福報就會少啲啦。所以我哋念觀世音菩薩就係等於同呢個世界嘅眾生嚟到念一切眾生都能夠離苦得樂，了生脫死。呢個我哋係念觀世音菩薩嘅一種嘅感應。我哋剛才講嗰個對觀世音菩薩發10種大願，依家我哋不妨再將佢重複一下，再講一講。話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知一切法，願我好快咁了解佛所講嘅一切法。佛所講嘅一切法就係講呢個三藏12部嘅法。三藏就係經律論三藏，12部呢就係長行從誦。長行係一部，從誦係一部，受記又係一部，孤喜就係孤喜，就孤喜嘅偈頌又係一部，無問自說又係一部，因緣又係一部，譬喻係一部，本事又係一部，本生又係一部，方廣係一部，未曾有又係一部，再加上論議，通通加起嚟就係12部經。咁樣三藏12部嘅經呢，就叫做一切嘅法。呢一切嘅法就係講話，有啲講嘅色法、心法或者心所法、不相應法、無為法咁樣呢，呢個第一句就係講呢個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知一切法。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得智慧眼。呢個係第2個願。我哋又念一句觀世音菩薩，願我早開呢個智慧之眼。智慧眼呢，係能夠明辨是非、曲直黑白、是法非法都能夠辨別。呢個呢，就叫做智慧眼。跟住我哋又發另外一個願，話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速度一切眾。所謂眾生無邊誓願度，我願意將一切嘅眾生可度嘅了生脫死，令佢哋早成佛道。呢個呢，就係速度一切眾。你要速度一切嘅眾，你就要懂得方便嘅法門。咁呢個法門呢，方便嘅法門呢，就係眾生所願意嘅。我哋菩薩行菩薩道，菩薩呢要用呢個4攝法嚟到教化眾生。呢4攝法，第一就係布施攝，第二係愛語攝，第3係利行攝，第4係同事攝。所謂布施，所謂講欲令入佛智，先以欲勾牽。就係眾生多數會有貪心，你如果對佢好一啲，佢就被感動；你如果對佢唔好，咁佢就唔會聽你嘅話。所以行菩薩道，首先要布施。布施裏邊又分出財施、法施、無畏施。財施就係你要布施俾眾生一啲嘅錢財，
令佢有一啲嘅好感，咁樣啊，你再講乜嘢，佢就會相信啦。法師呢，就係時常都同眾生說法，深入淺出，將個法呢，佛法呢，詳詳細細咁嚟到同眾生嚟到研究，唔怕麻煩，要咁樣同眾生說法。你講咗佢唔懂，再講，再講咗佢都唔懂，你再講，講一切嘅法。無畏師呢，就係有時候啊，人有恐懼嘅，又怕有病，又怕短命，又怕唔會食飯，又怕唔會着衫，又怕唔會瞓覺，好多嘢怕嘅。咁啊，如果你能夠令佢唔怕，令佢冇呢個恐懼嘅心，呢個就叫做無畏師。願我速知一切法，你要快啲知道一切嘅法，咁就要有種種嘅方便法門。所謂方便法門，就係暫時用嘅法門，唔係一個常用嘅。呢個叫做咩法呢？呢個叫做權法。咁啊，永遠嘅法就叫做經法。經就係經常不變，權呢就係暫時嘅，係一個方便嘅法。方便法就係臨時嘅觀機逗教，因病下藥，呢個就叫做暫時嘅法。南無大悲觀世音，願我早得智慧眼。呢個就係講觀世音菩薩係呢一種大慈大悲，所有嘅眾生佢都度，等我哋呢啲修道嘅人能夠速知一切嘅法，將一切法都明白啦，依法修行，依法修行就會得到智慧之眼。所謂智慧就係你修種種嘅般若法門，你學習般若，依照般若嚟到修行，你有般若嘅智慧，顯現你嘅智慧光明。我哋日日念觀世音菩薩，愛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嚟到現身見你。你如果唔認識觀世音菩薩，眾生呢就好苦惱嘅。咩叫做觀世音菩薩現身？你唔認識呢？就係你當面呢個當面嘅觀，你呢個考驗。你念觀世音菩薩，要學觀世音菩薩嗰個樣子。觀世音菩薩呢係大慈大悲嘅，大願大力嘅。咁我哋念呢個觀世音菩薩，亦都要學觀世音菩薩嘅大慈大悲、大願大力。無論邊個對我哋有唔好嘅地方，我哋都要不動心。亦都就係話，邊個鬧我哋，我哋要忍；邊個打我哋，我哋要忍；甚至有人要殺我哋，我哋都要忍，要認嘅，要認賬。點解要認賬呢？就係話，假如往昔我冇殺過呢個人，佢就唔會嚟殺我；我往昔冇罵過鬧過呢個人，佢就唔會嚟鬧我；我往昔冇打過人，人哋呢就唔會嚟打我。點解有啲人鬧我、打我、殺我呢？就係因為我往昔喺個愚痴嘅時候，亦都鬧過人，亦都打過人，亦都殺過人，所以今生我哋先會遇到呢個境界，只不過係還債而已，將我哋往昔所欠嗰啲債務還咗啦。咁以前唔明白嘅時候，就好似抗債不還，借錢嘅人借到人哋嘅錢，又唔願意還俾人哋。咁我哋依家明白啦，就應該係老老實實咁樣承認呢啲債務。所以我哋能夠承認呢種債務呢個就係見到觀音菩薩，就係同觀世音菩薩有真正法眷屬嘅關係。所以我哋每日日日念觀世音菩薩。如果一見到人睇到人哋唔對，你淨係睇到人哋唔對嘅話呢，就係自己嘅苦仲未了。如果你淨係見到人哋唔對，呢個就係自己嘅苦根仲未有斷。所以你哋各位要認識呢一種嘅境界，揾到呢個法嘅源頭。你學佛法一定要會用呢個佛法，你唔會用佛法咁樣縱使你學到乜嘢時候呢，佛法就係佛法，你自己就係自己，一啲關係都冇嘅。
如果你要會用佢，咁就係同佛法打成一片啦，同佛法唔能夠分開啦。所以忍呢係好緊要嘅，忍就係叫你唔願意嘅事情你都要忍。我唔願意俾人鬧，好，人哋鬧我反為歡喜。我唔願意捱打，有人打我更歡喜。唔願意俾人殺，因為呢個生命係好寶貴嘅。如果有人願意殺我，咁樣啊就係了脫我一生嘅業障，呢個就係我真正嘅善知識。所以各位啊，學佛法呢要調轉過嚟。你調轉過嚟呢，點樣調轉呢？就係啊，你唔願意嘅事情，你要變成願意；你願意嘅嘢啊，亦都唔係話唔願意，就係話係要讓俾別人。咁樣呢個呢，就係明白佛法啦。你如果仲係好似一般人一樣睇唔破放唔下，咁呢個我執又唔空，法執亦都唔能夠空，人我眾生受者都唔空，咁樣啊種種嘅麻煩就現出嚟啦。你如果能夠乜嘢事都退一步嚟到想，咁樣乜嘢事都係天空地闊。我哋學佛法要會得用，要知道點樣用，呢個係好緊要嘅。你學佛法如果唔會用，就好似囫圇吞棗一樣，囫圇就係唔咬爛咁就吞落去啦。咁個棗子嘅甜味一啲都唔會知道。如果你會用，就好似食呢個棗子，將佢咬爛，慢慢去咀嚼，咁樣個甜味呢，你就知道啦。學佛法呢，唔好喺嗰啲咩高深嘅地方去學。所謂平常心是道，平平常常嘅一個心就係道啦。又講呢個直心是道場，你用直心嚟到修行，你念觀世音菩薩，唔好有個貪心，唔好話我念觀世音菩薩呢，我會發財，呢個係辦唔到嘅。你如果冇呢個貪心，你或者反而會得到。你念觀世音菩薩，亦都唔需要話我念觀音菩薩，然後我到外邊去同人哋講，我喺某某地方打過觀音室，你冇參加過，你不如我啦。唔好咁樣諗，唔好貪呢個名，亦都唔好貪呢個利，亦都唔好貪享受。念觀世音菩薩就要平平常常呢個心嚟到念，冇一切嘅所求。唔好話有啲人念觀世音菩薩佢就話我冇仔，我要求個仔；有啲求個女，有啲男仔念觀世音菩薩就求一個好靚嘅女朋友，女仔呢就想求個男朋友。呢啲唔可以嘅。念觀世音菩薩要得到要觀世音菩薩嘅大悲嘅心嚟到感應，咁樣呢啲邋遢嘅念頭呢，通通都唔能夠有嘅。唔好有貪心，唔好有嗔心，唔好有痴心。就係你日日着衫，唔要管佢好唔好，求其唔冷就得啦。其他嘅飲食嚟講，又唔好話我念觀世音菩薩要食啲好嘅嘢，亦都唔可以嘅。食飽就算啦，唔好有一種貪美味嗰種嘅思想。如果你有呢種思想呢，你就係冇真正念觀世音菩薩。你如果真正一心不亂咁念觀世音菩薩，點樣仲會諗到要着得好、食得好、住得好呢？你乜嘢都忘記咗啦，乜嘢都忘記咗嘅時候，你同觀世音菩薩先能夠合二為一。我哋每一位嘅心裏邊都有一位觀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因為有一個觀世音菩薩喺你嘅心裏邊，所以你依家先能夠念。你一個念就係念你心裏邊嗰個觀音菩薩。如果話我揾我嘅心裏邊冇，揾唔到個心，連心都冇。如果你連個心都冇嘅話呢，咁就唔需要念觀世音菩薩啦。其實呢，當你無心嘅時候，嗰個就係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就係冇心嘅，佢唔打一切嘅妄想，冇貪心，冇嗔心，冇痴心。佢唔計劃今日我着一件好嘅衫，翻轉頭食一啲好嘅嘢，受一啲好嘅供養，佢唔想呢個嘅。
就好似我哋今日想唔瞓覺諗下瞓唔瞓覺呢？觀世音菩薩都唔想連瞓唔瞓覺佢都唔諗，乜嘢都唔想，一切都不着，一切不求，佢所做嘅就係度眾生，佢願意一切嘅眾生離苦得樂，了生脫死，早成佛道。所以觀世音菩薩佢係無所求於眾生。如果眾生真正明白，冇貪心，佢要想眾生真正明白，真正離開呢個貪念，呢個就係觀世音菩薩對我哋一切人嘅希望。我哋依家念觀世音菩薩，唔好話一日到晚一直打妄想我朝頭早未食嘢，晚上連茶都冇得飲，真係太苦啦我真係受不了啦，我真係受不了，再受不了啦，我快啲走啦，唔好淨係打呢種嘅妄想。觀世音菩薩就好似大海嘅水咁樣，我哋每個人呢，就好似大海外邊嘅細流一樣，細流就係同歸於海，所謂百川匯海，合而為一。念到唔知道有我，亦都唔知有觀世音菩薩，我同觀世音菩薩都空咗啦，都冇啦。你如果能夠做到呢個程度，咁可以講話喺佛教裏邊得到一少少嘅部分，仍然未係全部嘅。但係如果你有呢一點點咁樣由淺入深，由近入遠，由少而多，久而久之，你就會得到念觀世音菩薩嘅三昧啦。咁樣念觀世音菩薩嘅時候，你嘅聲音唔好太高，亦都唔好太低，亦都唔好拉得太長，亦都唔好太短，就係話要好自然咁樣念出嚟。念一句觀世音菩薩，你雖然睇唔到，但係佢有一道光明現出嚟，消除呢個世界上邊好多嘅惡業，救咗好多嘅眾生。好多人念觀世音菩薩就係能夠補天地間嘅正氣嘅不足，你多一個人念觀世音菩薩，就多一股嘅光明，少一股嘅黑暗。我哋喺度念觀世音菩薩，喺呢個加省裏邊，就係呢個 California 裏邊，就會冇一切嘅天災，一切嘅人禍。點解呢？因為我哋喺度念觀世音菩薩嘅人好多，多一個人念觀世音菩薩，呢個地方就會消去好多嘅災難。因為觀世音菩薩佢係大慈大悲嘅，你念觀世音菩薩有咩所求，隨心滿願，佢都能夠滿足你嘅求願。你行嘅時候係念觀世音菩薩，坐亦都係念觀世音菩薩，瞓喺度又係念觀世音菩薩，到咩嘅地方都係念觀世音菩薩。要特別注意，唔好忘記咗觀世音菩薩嘅名號，要念之在之，念念不忘，念念仲要明明白白，清清楚楚，唔係話我一邊念一邊瞓覺，或者一邊念一邊打妄想，唔係咁樣嘅。要專一其心嚟到念觀世音菩薩，第二啲嘢乜嘢都唔想，就係只係念觀世音菩薩啫。一句菩薩嘅名號喺個行住坐臥，我哋都不離開呢個觀世音菩薩嘅名號。你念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就會念你。你念觀世音菩薩，希望觀世音菩薩嚟到普渡，觀世音菩薩亦都念你，使到你離苦得樂，要你災消病散，罪了福生，要你菩提增長，道行完成。呢個係觀世音菩薩嘅希望。我哋應該唔好辜負觀世音菩薩呢種慈悲護念我哋嘅呢種嘅恩德。我哋應該將乜嘢都擺開，只係念觀世音菩薩。你如果能夠咁樣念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就係會同你一起行住坐臥，都跟住你，都嚟到加持你，都嚟令你業障消除，善根增長，時時都有觀世音菩薩嚟到保護住你。
如果你唔專一去念，咁就冇咩感應。所以啊，我頭先呢問你哋各位有冇咩特別嘅感應？呢種感應就好似夜晚瞓覺發夢，夢見觀世音菩薩嚟用甘露同我哋灌頂，或者靜坐嘅時候喺禪定之中見到觀世音菩薩嚟同你摩頂，用呢個甘露水嚟到消除你嘅業障，或者有咩特別其他嘅境界，呢啲係個人嘅因緣，所以啊，大家要珍惜時間，唔好將光陰都空過咗啦，唔好咁樣隨幫暢影，一啲都唔注意。所以念觀世音菩薩呢個道場裏邊啊，要成就你哋每個人嚟到用功修行，期望你哋能夠誠心能夠念觀音菩薩。你念觀音菩薩要念得風吹唔喐，雨打唔透，咁嗰個時候啊，就能夠得到呢個念佛嘅三昧，念觀音菩薩嘅三昧，得到呢種正定正受嘅時候，咁樣就係我哋嘅本分盡啦。所以一點呢，大家唔能夠忽略。觀世音菩薩尋聲救苦，佢同娑婆世界所有嘅眾生特別有緣，呢種嘅緣係非常之深，所以有啲人時常得到觀世音菩薩嘅加被，得到菩薩放光攝受。咁點解有啲又得唔到呢？就係因為我哋嘅心裏邊唔成，個雜念好多。雖然你喺度念觀世音菩薩，但係你嘅心又跑到約會裏邊去啦。你嘅心又隨住個境界嚟到打轉，打呢種種唔清淨嘅妄想，所以將個光陰都空過咗啦。你要知道，我哋人生時間係有限嘅，喺個咁好嘅機會裏邊，如果唔好好用功，將呢個好機會錯過咗啦。想用功並唔容易。觀世音菩薩佢係慈悲喜捨嘅，觀世音菩薩佢係要嚟普度眾生嘅，觀世音菩薩有應七難滿二求14無畏19說法32應身。如果你冇細佬哥，你願意求男孩子就會得到男孩子，你如果願意求呢個女孩子就會得到女孩子。呢個呢就係滿二求，所謂求男求女都會隨心滿願。你哋各位或者都記得，或者都認識啊，依家住喺呢個洛杉磯有一個叫做 Susan 嘅人。最初我喺西塔街嘅時候，佢哋喺嗰度結婚，結咗婚之後經過好長嘅時間都冇生細佬哥，醫生檢查過話佢哋根本唔能夠生育。咁樣佢就嚟同我講，問我有咩辦法可以生細佬哥。我同佢講話方法係有嘅，不過要你自己誠心。點樣呢？就係要誠心念觀世音菩薩。咁樣佢大概念咗1年半嘅時間嘅觀音菩薩，佢就懷咗孕啦。有孕啦，就要生小孩子啦。佢結果生個男仔呢，佢好高興。但係當佢生細佬哥嘅時候呢，聽講呢係唔容易生，因為個胎好大，所以後來呢都係念觀音菩薩，念咗觀音菩薩之後先至容易生出嚟。但係佢生一個仲唔夠，佢仲要生第二個，於是乎呢冇幾耐呢又懷咗第二個人啦。到小孩子就嚟要出生嘅時候，佢喺洛杉磯打咗好多次電話嚟問我佢又要蘇細佬哥啦，點樣辦？我話點樣辦啫？咁咪生咯，仲有咩問題呢？佢話佢怕唔容易生。我同佢講話，你念觀音菩薩啦。結果佢念觀音菩薩喺細佬哥要出世嗰一日要動手術，搞咗5個鐘頭
都生唔出嚟，因為呢個細佬哥呢係橫嘅，橫住就唔能夠出嚟。醫生冇辦法，嗰時候佢有念觀世音菩薩，念下念下唔知點樣呢，個細佬哥就順過嚟啦，就生咗啦。呢個呢，就係一個唔能夠生育細佬哥嘅人得到觀音菩薩嘅感應嘅故事。呢個係我哋大家都知道認識嘅。咁嗰啲我哋冇見到嘅，我哋唔知道嘅，仲有好多。呢個係真真實實嘅一個事實。你哋大家都應該知道觀音菩薩呢種嘅大威神力，所以你念觀世音菩薩嗰種嘅力量，你雖然睇唔到、聽唔到、聞唔到有咩嘅味，但係呢種感應道交係不可思議嘅。雖然我講係點樣點樣好，但係你哋個人自己冇得到受益。有啲受用唔係一定俾你睇得到嘅，睇你聽得到嘅。有時你會覺得非常高興，非常願意念觀世音菩薩，一啲都唔想躲懶偷安，一秒鐘都唔願意將佢隨隨便便咁樣放過咗去。呢種就係叫做得到法喜充滿，又高興又喜歡念。有啲越念觀世音菩薩就越想瞓覺，唔想念。點解呢？呢種呢就等於係業障充滿，業障嚟嘅時候障礙住你呢，唔叫你用功，叫你呢唔好修行。咁點辦呢？越係咁情形嘅時候呢，你呢就唔好閉住個眼睛嚟到念，你要睜開個眼睛嚟到念，一定要有一種百折不撓嘅精神嚟向前勇猛精進，勇猛精進嚟到念觀世音菩薩。你唔好做第啲嘅事，就係念觀世音菩薩。你念到水窮山盡而無路，柳暗花明又一村，到走投無路嘅時候，但係到時候呢，自然就會現出一條不可思議嘅道路。有嘅時候你念觀世音菩薩又會想喊，點解呢？呢個就係你無量劫以前嘅業障嚟到追你，叫你嚟超度佢。有時候你念觀世音菩薩又想笑，樂不可支，歡喜到不得了。呢個係因為你無量劫嘅父母嘅祖先嘅罪業都消除咗啦，得到超度啦，所以呢，你就咁高興。我不過舉出幾種嚟到講一講。如果要詳細咁分析嚟講係永遠都講唔盡嘅。呢個觀世音菩薩現在喺呢度無晝無夜，無時無刻都喺度放光。呢種嘅光係充滿法界，唔係單單止喺我哋呢個萬佛典裏邊，係照遍呢個3000大千世界嘅。而家我哋有3、4位有特別嘅得到一種境界。呢境界雖然唔係一定好高嘅境界，但係得到一啲都有一啲嘅好處。你哋再睇下自己喺咩地方？你哋係喺嗰度坐喺度呢，還是喺度瞓覺呢？還是個頭向下，腳向上呢？或者喺度豎筋斗呢？或者你自己喺個虛空裏邊呢？你睇下你自己喺咩地方？睇下自己係唔係喺度念觀世音菩薩？我哋喺個佛堂裏邊，有啲人睇到佛堂裏邊都係光，有啲睇到都係花蓮花，有啲就睇到觀世音菩薩，有啲係聞到特別嘅香味。各人嘅境界唔同，所見嘅都唔同。咁大家可以提出嚟研究下佛教究竟係咪虛妄嘅，係咪一啲嘅意思都冇嘅，係唔係呃人嘅？我哋依家打觀音七，係咪喺度藉着觀音菩薩嘅名嚟呃人呢？如果大家係有所得，就唔能夠講佛教係冇咩意思，係騙人嘅。因為你自己冇得到，你唔能夠話佢係呃人。一樣係喺度念觀世音菩薩，有啲見到菩薩嚟到加持，用手嚟同你摩頂。咁呢種境界都係一種妄想所現啊嘛。
如果真係妄想所現，咁樣你可以妄想現出一個鬼啊？點解要現出觀音菩薩呢？哦，我念觀世音菩薩，所以呢，觀世音菩薩就同我摸頂。如果我念南無餓鬼，咁餓鬼又會嚟同我攞嘢。咁你可以試下念餓鬼試下噶，你可以將佢餓鬼念嚟，都算係有感應，但係要念到佢嚟先算。因為餓鬼你知道係邊個？餓鬼亦都係觀世音菩薩。喺個阿難尊者喺度打坐嘅時候，正喺度入定，就見到個餓鬼嚟到同佢攞嘢食。呢個呢，就係放焰口嘅來源。佛教裏邊有放焰口，就係呢，要救度嗰啲餓鬼。個餓鬼呢，係打坐嘅時候，阿難見到嘅。阿難見到餓鬼，唔係稀奇。咁或者你哋見到餓鬼，要話叫你同佢打皈依，皈依三寶，咁你就同佢打皈依，呢個餓鬼呢，就唔會再俾你麻煩啦。所以呢種嘅境界呢，好多嘅，就好似每一個人嘅面貌不同，境界亦都會唔同。如果有境界，不必驕傲；冇，亦都唔好生一種嘅妒忌嘅心。你如果生一個妒忌嘅心，就會永遠都冇啦。你如果驕傲，咁好快亦都會冇咗嗰種嘅境界啦。就係咁樣。你要點樣呢？要有無，要有呢個有若無，實若虛咁樣。有境界，你唔好去着境界嘅相；冇境界，亦都唔好有一種貪心希望，我要睇下，我要見到境界。觀音菩薩會話：你呢個人貪心咁大，我要等等再現啦，等下先現俾佢聽，俾佢睇啦。咁一等啊，或者等一個大劫、兩個大劫、三個大劫都唔定嘅，所以呢，唔能夠起嗰種嘅貪心。喺打七嘅時候，無論咩人，一定要守規矩。唔守規矩呢，一定會墮地獄。因為喺七天裏邊，大家慎重其事，一心用功辦道。如果你唔守規矩，你俾大家麻煩，咁一定會墮地獄啦。任何人都冇人情講嘅，所以喺呢個期間唔好講咁多嘢，最好能夠止語，呢個係一個最好嘅辦法。講唔定你唔講話，喺個打七嘅期間，邊個都唔能夠講話，亦都唔同爸爸講話，亦都唔同媽媽講話，亦都唔同啲比丘講話，就係一整日喺度念觀世音菩薩。你哋仲有2日嘅時間，大家都要用功修行。2日嘅時間唔好空過咗。2日嘅時間裏邊，我哋人人都希望得到自己應該得到嘅法語，嚟到滋潤自己嘅心田，修行有一啲嘅進步。無論邊一個人唔准到佛堂裏邊亂講話，唔能夠問呢個問嗰個咁樣，唔可以。呢度係佛堂，呢2日嘅時間要特別慎重其事，冇得到好處，喺呢2日之內一定要得到一啲好處。所以發菩薩心，唔要做餓鬼，唔好呢個擾亂人哋修道。人哋修道呢，你喺嗰度做魔鬼係唔可以嘅。所謂靈動千江水，不動道人心。修道嘅人，你唔可以使到佢唔高興。你如果要使到修道嘅人唔高興呢，你自己一定會落地獄，一啲客氣都冇嘅。喺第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有一位居士姓秘，叫秘梵九居士。佢平常呢都好誠心念觀世音菩薩。喺佢日本同中國作戰嘅時候，上海時常俾日本炸轟炸。咁呢個秘居士呢，佢就時時要搬屋。佢住喺一笪地方呢，佢感覺到一定會有影響，一定會有戰火，有呢種嘅感覺。於是呢，佢就搬走啦。搬咗冇幾耐，呢個地方呢就會俾日本飛機嚟到炸啦。咁當佢又搬到第2個地方嘅時候，諗下，過得4-5日又覺得唔安全，
於是佢又搬咗之後呢，個地方呢又俾人炸啦。咁結果呢，佢想搬到呢個租借地租界裏邊去，會比較安全啲。上海呢有各種嘅租界地，係一個西方人喺中國租嘅地方，日本人呢唔敢去炸租界地。咁佢喺個地方住咗一陣呢，覺得呢個地方唔安全，就想搬走啦，搬去一個租界地。但喺個租界地外邊呢，有個籬笆，有圍住嘅電網，佢冇法子走過去。咁正喺度進退不能決定嘅時候呢，佢見到一個細佬哥。細佬哥講話：快啲走啊，後邊有日本軍嚟啦！於是乎呢，佢一睇到個電網上邊呢，有個2尺見方咁大嘅地方，僅僅能夠轉出去一個人。咁呢個細佬哥話：快啲走啊！咁就由個網裏邊轉出去。咁秘凡狗屋企裏邊有母親、太太、細佬哥都跟住由呢個地方轉咗出去啦。一跑到租界地方，有西方嘅軍隊喺度守住。西方嘅軍隊覺得好奇怪，都唔知佢哋點樣出嚟嘅。佢再一揾呢個細佬哥，細佬哥唔見咗啦。再睇下個電網，電網上面根本冇呢個窿，冇呢個2尺見方嘅窿，就覺得好奇怪。咁由嗰度一走，結果呢，最後佢就搬到去蘇州去。咁於是將呢個軍隊作戰嗰種嘅災難呢，就躲過咗啦，逃過咗啦。由呢個事實證明呢，觀世音菩薩呢種境界係高深莫測嘅。喺呢種嘅情況之下，觀世音菩薩會保護念佢名號嘅人。所以一個人應該生出一種真信心，真信信願呢個念觀世音菩薩。我哋喺度修行，就係感應呢個世界上，使到呢個世界冇一切嘅災難。所以我哋念觀世音菩薩唔係單單為自己有咩好處而念嘅。我哋念觀音菩薩，要求觀世音菩薩感應到呢個世界上邊一切嘅災難都冇咗啦。我哋嘅誠心有幾大，感應就會有幾大。我哋喺度用功念觀世音菩薩，係要為整個世界嘅人嚟到祈禱，求觀世音菩薩令整個世界消除一切嘅災難。所以我哋呢一個呢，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法會。你哋現在因為唔懂佛法，唔知道念觀世音菩薩嘅重要性。念觀世音菩薩所謂貴怒生歡喜，死者變成活，要言此事虛，諸佛不妄說。貴怒就係話你念觀世音菩薩當一切嘅眾生佢嬲怒嘅時候，發脾氣嘅時候，佢都能夠好快生個歡喜嘅心。死者變成活，死嘅人要死嘅人，垂死嘅人呢，你如果同佢念觀世音菩薩，佢都會活過嚟。如果你話呢種講法係唔對嘅話呢，諸佛不妄說，諸佛係唔會打妄語嘅，唔講假話嘅。呢種嘅感應道交嘅力量，真實係不可思議嘅。因為大家聚喺一起嚟到打觀音七嘅時候，一分一秒都唔好將佢空過咗去。所以唔可以隨便亂去講話。你哋講話不要緊，但係人哋睇到你講話，佢又講話啦，另一個人亦都要講說話啦，咁樣個道心呢就會俾打失咗去啦，冇咗道心啦。呢一點呢，我哋自己唔修行唔要緊，但係呢唔好影響其他嘅人，使到佢哋都唔能夠修行。